介紹翻星期六利物浦嘅 David Wilson Homes 嘅樓盤 Sundial Place 會有個 Open Day 可以去免費睇個現樓，最後10間。另外就同樣曼城外圍嘅 Rochdale 就會有一樣有 Open Day，咁啊各位可以嚟參觀。就會下週星期六8月15號咧會有廣東話嘅個可以傾埋呢個英國按揭嘅嘢。今日咧就嚟到呢個 Dansbury Warrington 外圍嘅一個 Retro 嘅盤，咁就叫 Catwick Park。咁之前都介紹咗 David Wilson Homes 嘅 Queensbridge，咁我今日睇下另外個示範單位。因為今日太太就陪朋友去睇樓啦，咁啊所以就嚟咗影咗3房嘅 Warwick。呢個單位咧就其實都好受好多人歡迎嘅，因為係1075尺嘅獨立屋。而家首先入嚟個 lounge 啦，咁啊樓下有個 WC 箱喺樓下 WC 裏邊有窗啦，咁就唔係黑廁，就比較上多人鍾意啦。行入嚟就係廚房同埋飯廳，咁啊較位做多個 island 喺度。呢個單位都係地暖嘅，所以行heat pump 嘅，同埋會係冇煤氣煮食。有個 utility cabinet 就可以擺洗衣機啦。咁各位都見到係電磁爐啦。咁因為係地暖啦，所以地下嗰層咧就係全部都冇 radiator 嘅，咁啊擺放家私就好方便啦。樓梯底就係放 router 嘅地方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上樓上3房嘅單位就有主人房有套廁。首先我哋睇下個 bathroom 先啦。有暖毛巾架，咁佢因為係早期嘅 design，所以就會可以有揀 chrome 嘅毛巾架。呢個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套廁，當然有企缸啦。嗰個熱水缸就放喺呢個 cupboard 入邊嘅，咁用太陽能板就可以幫手煲熱啲水啦。呢間3號房，咁就係單人床嘅。如果冇小朋友就可以當係書房咁用啦，或者當係客房。最後一間就係2號房，咁2號睡房佢都擺咗衣櫃位，咁就應該其實都夠用嘅。
我哋落翻樓下嗰層，咁見到樓梯頂嗰度咧，其實有個窗啦，咁夜晚黑都係透啲光入嚟啦。夜晚唔使話個 landing 黑晒咁樣咯。